Hello， 大家好，欢迎到 Joe's Toys 咯。咁相信咧，现时呢个社会咧，好多人都会玩手机啦，咁亦都会导致好多人咧需要戴眼镜嘅。咁所以咧，今日同大家介绍嘅咧就系呢一个产品啦，呢个叫 Bob。咁啊 ，Bob 咧系一个多功能嘅眼镜盒啦。咁佢属于一间英国公司 Bang Creation 所出嘅。咁之前咧就系靠 Kickstarter 个众筹平台咧众到翻嚟嘅。咁所以首先咧，要多谢 Searching C 啦 ，Searching C 系佢香港代理啦。咁当然。他們沒有提供這個樣板給我，就做不到這條影片。 Bob 是一個非常特別的一個眼鏡盒，首先它是用一些很硬的塑膠去製成的，但也很輕，就是 97g 而已，即是97克。它的頂部就是可以揭開的，好像有對翼這樣揭開，中間放一鏡眼鏡，你會看到中間它有一些記憶棉在裡面，咁呢個就係攞嚟保護你嘅眼鏡同埋你啲鏡片啦，咁唔俾佢哋刮花啦。咁呢一邊咧，你會見到一條白線喺呢度嘅咧，其實唔係白線嘅，係有啲塑膠位突咗出嚟嘅，就係幫你俾你擺一啲 iPad 啊、電話啊、插電器啊咁樣當嚟分隔咁樣嘅。另外一邊咧就係擺你啲雜物啦。咁之後咧，我就會 show 一 show 大家喺唔同嘅環境下用呢個 Bob 嘅。好啦，咁如果你屋企的話咧，你應該就可能會有你個耳機啦，你就會擺喺中間啦，因為你可能會用緊副眼鏡噶嘛，係啦，咁耳機擺喺中間啦，你會擺定個銀包啦，銀包喺呢度啦，鎖匙啦，鎖匙就喺旁邊啦，咁然後咧就譬如話你部電話或者 iPad 啊，咁樣就可以擺呢邊咁晾住啦，或者打直又得啦，隨你中意啦。咁當然啦，我呢部就係因為好大啦，咁所以就咁樣啦，我先打橫啦。咁呢個就係屋企用法啦。咁如果譬如你翻工用的話咧，當然啦，你鎖匙同埋銀包咧，你就唔會擺台面噶啦。咁我哋拎走啦。咁咧你就會換咗咧，就係 USB 啦。同埋，譬如話兩支筆啊咁樣啦，係咪？咁樣咧，你張台咪會好靚仔、好乾淨咯。咁如果譬如你喺出邊啦，譬如話飲緊咖啡啊，或者喺火車啊、飛機啊上高咧，咁咧用途咧就可能唔一樣噶啦。咁首先啦，一定唔會用呢個啦，因為你會戴住啦，唔會用筆啦，亦都唔會用 USB 啦。咁最簡單咧，就係你應該會係有副太陽眼鏡啦，同埋你手機嘅，或者一部 iPad 啦。咁當然你咁樣用嘅時候，咪可以幫你做咗一個類似手機架咁樣俾你晾住嚟睇你嗰啲電影啊咁樣咯。咁所以咧，如果你話阿 Bob 咧係咪好好咧，係真係幫到你嘅喺好多唔同情況下。咁我相信啦，大家買之前咧都一定會問一問自己嘅，究竟呢一個盒可唔可以擺得落你副眼鏡呢？咁所以咧，我就會度一度俾大家睇嘅。咁如果計長度的話咧，由記憶棉嗰度開始計咧，佢就有15cm 嘅 exactly。咁然後寬度啦，佢就係4cm。然後深度咧，我計呢一度啦，呢度咧就3.1嘅。咁我而家手頭上咧，就有一副5.2cm 高的一副眼鏡。如果你這樣直擺下去，因為其實你都知道這裡是3，當然這裡高一點，但其實都是不合適的，所以它有一點巧妙的，就是你只要輕輕擺進去之後推一推它下去，因為它記憶棉的關係，它不會弄爛你副眼鏡的，放心，這個可以。你推完在這裡推了下去之後，你就很輕鬆地可以關到了。再看多次，你可以這樣，這個直擺的關不到的，輕輕一推就關到了。你會看到其實它很穩固，因為它記憶棉的關係，也不會很輕易地掉下來的。所以呢，我而家手頭上最大嘅一副眼鏡咧，就係5.2cm 高啦，咁係得嘅。再大啲咧，我唔敢肯定，但我而家咁樣睇咧，都應該可以大多少少都冇問題嘅。咁如果你話長度嘅咧，咁就冇啦。咁佢都最大都係得15cm，
如果你大過 15cm 嘅，咁梗係會整壞你副眼鏡啦，係咪先？係啦，就係咁啦。咁啊 ，Bob 咧就係199蚊啦，再加20蚊運費啦。咁佢有兩隻色咧可以揀嘅，一係黑，一係白。咁如果你話價錢方面嘅，其實我會覺得佢幾抵嘅。即係當然啦，你要考慮一下佢嘅功能啦，同埋佢點樣可以幫到你啊咁樣啦。咁我之前咧就上網睇過啦，咁有啲眼鏡袋誒俾你擺副眼鏡嘅。當然啦，佢係冇任何保護性可言嘅，即係純粹一個袋咁樣啦。咁網上我都見好多都係賣大概50至100。咁如果一啲好普通嘅咁樣嘅眼鏡盒啦，咁佢都要大概100至150。咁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見過嗰啲黐一塊嘢喺個手機後面，然後擺隻手指入去當係托住嗰個咧，咁嗰個又要30至50。咁嗱咁樣再考慮埋啦，皮嘅眼鏡盒咧，咁佢哋大概係200至500蚊。咁如果講價錢方面咧 ，Bob 係算係中間位啦。咁然後如果你對比一下嘅咧，即如果我要買黐喺手機後面嗰嚿嘢，再加埋一個咁普通嘅盒，咁就等於呢一個價錢的話咧，或者非常之接近啦。咁其實我會絕對揀阿 Bob 咯，因為第一呢個靚仔啲啦，同埋有其他功能可以用到啦。咁呢個咧就反而冇嘅，純粹係俾我擺落個袋度咁樣嘅啫。咁第三咧就係其實如果你諗就係如果你屋企用阿 Bob 嘅，我擺曬我部手機、我銀包、我鎖匙同埋我耳機啊咁樣，即係我日常真係要用嗰啲嘢喺曬呢一度嘅。咁我出門口嘅時候，我留低嗰啲嘢，亦都會減少呢個可能性咯。咁我相信大家都試過㗎啦。你可能唔記得咗部手機。然後之後就上翻樓攞咁樣，係咪先？咁如果譬如話你本身係你擺一副眼鏡喺度，銀包、鎖匙、手機喺曬度嘅，你出門口其實你一次過立曬去，你就唔會忘記任何一件嘢咯，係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產品係絕對可以考慮一下買嘅。如果中意呢條片或者覺得有用嘅，麻煩俾個 like 我啊！如果想睇得更加多嘅新片嘅，咁就記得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 ，Joe's Toy Store。咁如果有其他產品想我去做一個產品評價嘅，或者有啲咩意見俾我啦，可以喺下低留言俾我嘅。我哋下次見。